咩話？依家單價800蚊就可以喺中山市中心攞得1000尺嘅大3房單位啊，精裝現樓嚟嘅，即買即入住嘅。可以見到屋苑樓下咧就係我哋嘅室地公園啦。平時同太太啊食咗晚飯之後落嚟行街散下步啊，可以見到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市中醫院啦，最頂尖嘅甲級醫院嚟嘅，為我哋嘅街坊咧保駕護航嘅。屋苑樓下咧1.5萬平方嘅商業街咧已經全部開晒業噶啦嚇。可以見到咧，周邊咧都會有埋我哋嘅3大商場啦、天悅城啦、麥德龍啦，同埋大信噶嚇，滿足我哋嘅街坊日常所需，行街睇戲食飯嘅。屋苑咧都開通埋我哋嘅直通巴士啦，每隔30分鐘咧就有班車翻我哋嘅香港太子荃灣噶啦。好啦，依家咧翻到我哋嘅社區內部園林嚇，可以見到咧呢個綠化整咧都係非常之高噶嚇，並且咧係採用咗我哋嘅新加坡園林嘅設計喎，真係鳥語花香啊！可以喺呢度想像下喺呢度居住嘅舒適感到底有幾高呢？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上樣板間睇下先。哇，上翻嚟呢個露台咧，都接近8米長啊，非常之闊噶。平時同太太啊收工啊落班啊望翻嚟嘅園林景觀咧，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我哋一齊入翻嚟睇下95平方嘅3房2廳2衛嘅佈局先。可以見到咧呢度咧係撐下一體嘅，客廳開間咧都接近4米嘅。交樓標準咧都係我哋嘅中山嘅天花板嚟嘅，相當於係豪宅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台啦，放張長台，4到6個人咧完全冇問題嘅。呢邊咧就係 U 字型廚房嘅設計啦，可以見到咧3件套咧都係我哋嘅大牌子西門子品牌。可以見到咧呢度交樓標準咧都係非常之高㗎嚇，並且我哋屋苑樓下1.5萬平方嘅商業街已經開業晒啦，周邊咧3大商場嚇，仲有3間頂級嘅甲級醫院圍住我哋，為我哋街坊保駕護航嚇。而家講緊總價90萬就係攞低1000尺嘅3房2廳2衛啦。如果屋企人多咧，同埋家族大嘅話，咁咧我就建議你選翻我哋嘅1600尺嘅豪宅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1600尺嘅豪宅啦，做到4房2廳2衛嘅嚇，橫廳加豎廳嘅設計，南北對流雙露台，主露台咧長度咧接近我哋嘅10米長啊，非常之闊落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超大廚房啦，可以見到咧3件套咧都係我哋一線品牌交付標準西門子嚟嘅嚇。好啦，依家講緊總價135萬就可以喺市中心攞低呢度1600尺嘅豪宅啦，交樓嘅天花板嚟嘅嚇。好啦，有興趣嘅街坊咧，嗱嗱聲 call 我睇樓啦！